啊！喂，其實咧好多時即係氣喘啊或者咳都諗起同個肺有關噶嘛，好少會覺得同個心有關㗎。但係心臟問題都會氣喘同咳嘅咩？都會㗎，我哋咧一般嚟講，即係個認知都係話咳啊，梗係個肺有問題啦。係原來咧個心臟一種情況叫心臟衰竭咧，都可以引起我哋成日咳嗽啦、多痰啦，同埋有啲氣喘啊、體能下降嘅情況㗎喎。係，其實一啲嘅心臟毛病咧，好似即係有呢個年輕化嘅趨勢啊嚇。咁其實點解有呢咁嘅情況咧？嗱，其實咧心臟病喺唔同嘅年紀咧都會發生嘅，唔同年紀咧都有唔同類型嘅心臟病會普遍啲。譬如話小朋友細細個嘅就先天性嘅心臟病會多啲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年紀大啲嘅就會一啲退化嘅心臟病有多啲啦。咁譬如我哋成日都講嘅冠心病、血管塞啊，嚇聽到話朋友爸爸媽媽通波仔啊，就係呢啲咁嘅冠心病喺年紀大嘅人咧就會普遍啲。咁青壯嗰啲嗱，我哋發覺咧，原來近年咧青壯年咧嗰個心臟病、冠心病咧個機會咧都越嚟越高喎。好可能咧，我哋懷疑同佢哋嘅生活習慣咧有關啦。譬如有食煙啊，又多啲肥胖啊，唔做運動啊，有血壓高啊等等咧，都可以引起呢個冠心病咯。咁最後冠心病都會引起到心臟衰竭嘅喎。李醫生講到咁多嘅病因引致心臟衰竭，點解會發展到咁嚴重嘅地步咧？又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要明白心臟衰竭咧係啲咩現象嚟嘅。嗱，心臟好似一個泵咁樣嘅，原本個心臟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原本個心臟就咁。咁咧，如果個心臟咧呢個泵嘅泵血功能咧弱咗，導致個心臟血流嘅輸出弱咗，唔能夠應付我哋心臟邊度入其他邊度出器官咧嘅負荷咧，就係叫心臟衰竭啊。咁唔好唔記得咧，我哋心臟其他嘅結構，譬如一啲心臟嘅肌肉，呢啲肌肉嘅病變咧，都可以引起心臟功能唔好。咩點樣病變法咧？嗱，譬如咧一啲先天性嘅心臟肌肉肥厚啦，又或者係一啲血壓高、長期控制得唔好，導致心臟嘅負荷太大啊，導致個心臟肌肉咧都會有變厚嘅病變。如果身體有細菌性嘅嘢，會唔會影響佢咧？都會嘅喎嚇。咁你講到咧就係結構嘅範疇啦，就係心瓣嘅問題啦。我哋嘅心瓣咧個功能咧就係將啲血向喺心臟裏邊咧單一方向流，就唔好翻轉頭嘅。任何問題引起個心瓣咧有毛病，譬如啱大王講嘅細菌感染咗心瓣，可以導致個心瓣爛咗，導致佢有倒流嘅情況，又或者一啲退化心瓣咧有收窄嘅情況，咁個血液咧又經過唔到呢個咁狹窄嘅心瓣，向前泵嘅負荷大咗。任何呢啲心臟嘅結構毛病嚴重嘅咧，最後都可以引致心臟衰竭。你知啦，病徵嘅嘢，你一講到咁樣索氣，我就當係㗎啦，會唔會咧？你又講得好啱喎嚇。其實咧，症狀嚟講咧，心臟衰竭喺早期嘅咧係症狀並唔明顯嘅。唔知嘅，唔知㗎，可以唔知㗎，係啊，可以第一係冇症狀咧早期。如果開始嚴重，慢慢有症狀嘅話咧，個症狀都未必明顯。最常見咧就係話覺得個體能比以往差咗，譬如以往我能夠行5、6層樓梯嘅一次過，但係而家咧行1、2層就覺得好吃力啦。好明顯嘅，即係早期嘅時候已經有好明顯係咁樣。可以唔明顯㗎，不過可能即係個病患者自己本身個感知嘅啫嚇。咁呢啲係早期未必好明顯嘅病徵，但係如果話個疾病個心臟衰竭個程度越嚟越緊要啦，咁病人咧可能去到靜止都會有症狀啦，譬如話會靜止會有氣喘啦，坐喺度啫喎，坐喺度都會有氣喘啦，又或者夜晚佢瞓覺，因為咧個心臟衰竭太緊要咧，啲血就向唔到前行啊，就會倒谷咗落個肺度咧，導致一啲我哋叫肺水腫啊、肺積水嘅情況。咁病人咧夜晚一瞓平嘅人咧，就會令到個肺換氣比較差啲。咁坐喺度瞓咯喎。係啊，佢哋就最典型咧就係教科書上面就係話嚴重嘅心臟衰竭病人咧，佢哋係晾起2、3個枕頭瞓覺先舒服嘅。再緊要啲嘅，啲積水蔓延到去腹部，有腹部積水，同埋下肢有腳腫，咁呢啲就係嚴重嘅心臟衰竭。成個人脹卜卜咯，脹卜卜啊！即係心臟衰竭呢樣嘢可以點醫咧？係啊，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，永豪。咁心臟衰竭嘅治療咧，我哋分2個範疇去睇啦。第一個範疇咧，我哋要處理佢嘅病因先，即係我哋啱啱講過，譬如佢係因為血壓高控制得唔好，導致心臟衰竭嘅，我哋梗係要控制個血壓高啦。譬如係血管有問題、冠心病嘅，我哋可能要做一啲手術啦，譬如通波仔啊、搭橋呢啲手術，去改善個血流，改善佢病因。呢個第一個範疇。第二個範疇咧就係無論佢個心臟衰竭係咩原因都好，佢個心臟功能已經係唔好噶啦。咁我哋咧就係要用一啲針對性嘅藥物
咁第一就係改善病人嘅症狀啦，譬如用啲去水藥啊咁樣改善排走啲積水啊，改善佢症狀啦。第二就係用一啲藥咧，係希望改善心臟嘅功能，同埋咧希望都可以減低病人長遠嘅死亡率咯。如果講心臟衰竭藥物咧，我哋針對性啲咁講咧，其實我哋要理解咧，心臟衰竭有兩大類喎。如果係嗰個病理嘅機制嚟講，有兩大類。第一類咧，我哋會認知會清楚啲嘅，就係收縮性嘅心臟衰竭，因為心臟咧其實係個泵嚟嘅，佢會收縮。咁你個收縮個功能唔好，佢個力唔好，咪向前泵得唔好咯。呢個就大家好易理解。但係原來咧，心臟咧佢除咗收縮之外，仲要識得放鬆嘅。如果放鬆呢個功能唔好咧，我哋叫舒張性嘅心臟衰竭。原來咧呢個功能唔好，舒張唔好咧，一樣嘅心臟輸出都係唔夠嘅。都係兩個方向嘅，一係咁，一係咁。係啊。有冇藥食到可以幫到手咧？嗱，以往咁多年咧嘅研究咧，收縮性嘅心臟衰竭咧，我哋揾到好多藥係可以幫病人改善心臟功能，同埋改善佢嘅死亡率。係。但係咧喺舒張性嘅心臟衰竭咧，呢一類心臟藥咧，過往咁多年嘅研究咧，似乎個效果都唔係咁好。直至咧近幾年咧，有一啲比較新啲嘅心臟藥啊，咁咧喺針對呢個舒張性嘅心臟衰竭咧都有效果。咁病人咧可以減低到佢嘅症狀啊，因為心臟衰竭惡化而入院啊等等嚇，咁都係一個醫學界突破嚟嘅。咁做手術可唔可以幫到解決呢一個心臟問題咧？我哋講手術治療心臟衰竭咧，除咗啱講一啲針對佢病因，譬如話通波仔啊等等咧，如果講純粹係心臟衰竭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手術可能會可以某啲病人適合做嘅。譬如咧，如果心臟衰竭太差，個病人咧佢個收縮嘅功能咧，佢有時咧除咗差之外咧，佢哋心臟收縮唔同步啊。譬如佢心臟左邊同埋右邊嘅收縮咧，唔係一齊嘅，佢哋會佢係啊，左邊右邊啊有個遲咗啊，咁嗰啲血咧就唔係喺入面，係啊，啲血喺個心臟裏邊啷啊，就唔係泵出嚟啊。嗱，如果有啲咁嘅現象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幫病人咧裝一個叫做心臟同步起搏器，類似一啲我哋叫先進版嘅起搏器咁樣啦。目的就係等心臟唔同嘅位置咧同步收縮，希望咧將個收縮咧就會改善咯。咁如果病人個心臟功能實在係太差啦，用到一啲好盡嘅心臟藥或者一啲手術嘅治療都改善唔到咧，咁就睇下病人個年紀啊，適唔適合係考慮一啲叫心臟移植咯。咁恆常嘅身體檢查咧，可唔可以 check 到個心臟有問題嘅？嗱，如果恆常嘅身體檢查，譬如一啲簡單嘅抽血啊、心電圖等等咧，未必可以即係睇到個心臟衰竭嘅。如果真係有一啲懷疑臨床上有啲心臟衰竭嘅症狀咧，就應該揾醫生做一啲針對性啲嘅檢查，譬如可以做一啲抽血睇一啲診斷心臟衰竭嘅肽蛋白啦，又或者好簡單做一啲心臟嘅超聲波，就可以睇到咧心臟嘅第一功能啦，同埋一啲潛在導致心臟衰竭嘅病因咯。多謝晒李醫生。